其實早喺舊年呢架車咧已經去到2萬英里㗎啦，一路咧揸落都冇咩大問題嘅，只係喺高速公路嘅時候咧個車底咧係有少少好清脆嘅響聲。咁我呢個叻仔梗係以為揾到問題啦，啤領鬆，咁個轆又有少少虛位，咪換新啤領咯。終於裝咗個新零件啦！之前咧咁樣喐嘅時候咧，佢嗰個舊嗰個零件咧係有鬆動嘅，咁但係咧而家新呢一個咧就終於冇呢一個虛位。不過高速嘅時候咧都係會聽到一啲咁嘅樣嘅聲喎。結果咧我就攞咗架車去車房睇，車房咧就升高架車同我睇，亦都同我出去試揸。佢咧就話揾唔到問題啦，不過咧我就喺死氣鼓嗰度咧就見到有啲穿，所以咧就咁樣補完之後攞咗去驗車。驗車就過到啦，不過咧問題仍然都揾唔到，行高速咧仍然都係會有嗰啲響聲，好清脆嘅。都咁樣情況之下咧，都枕住揸咗幾個月，等天氣好少少嘅時候咧，就揾下個問題喺邊度。嗱，你睇我幾叻，落車底就揾到啦，原來死氣喉鬆咗啫嘛。咁啱咧就禮拜日買唔到零件，就臨時臨急攞個喉箍頂住檔先，咁啊等之後有零件咧再搞啦。揾喉箍箍完之後咧，你真係實淨咗好多噶。已經可以見到啊，成個嗰個扣馬仔咧已經完全係生鏽啊，所以咧呢個咧都係嗰個車底咧有啲響聲嘅原因啊。咁多個月嚟咧，終於揾到噶。嗱，甩咗個舊嘅死氣鼓之後，再鬥翻新嘅死氣鼓上去，咁問題咪解決咯。咁我潤一潤佢啦，等佢可以方便攞出嚟啦。前邊都係咁啦。跟住咧就拉佢出嚟咧，睇下同新嗰件二手零件一唔一樣啦。嗱，對比下咧就見到啦，呢啲走位都好似啦。唯一唔同嘅咧就係呢件二手零件企理好多咯。嗱，睇翻件舊嗰件，我哋睇下穿到，哇！所以咧揸起上嚟嘅咧，嗰個聲好似改咗響喉咁啊！裝新死氣鼓之前咧，就我中意潤滑下嗰個裝馬仔嗰個位啊。跟住咧就托個死氣鼓上去啦，咁樣勾住喺呢度啦。跟住咧就同頭先相反次序咁樣做嘅。嗱，首先咧就咁塞入去啦，然之後咧就到呢一個咯。塞入去咧就易過拆出嚟好多嘅，所以咧應該係就咁單手都搞掂。唔得添啊！直情咧要用鉗先鉗得翻入去啊！要鉗翻咁樣咧就穩陣啦。跟住就接駁埋呢一個頭咯喎。跟住咧，呢個扣咧大概搭翻上去之後咧，就可以扭實佢啦。嗱，搞掂收工，有一點搖咧都唔會有之前嗰種聲啦。就喺我以為問題已經完全解決嘅情況之下，有一次咧揸上高速公路遇到個 pothole， 然之後又聽到呢啲響聲，最後咧就落多次車底。咁就終於咧就見到咧，原來係嗰個上手換嘅死氣喉咧，係撞到車底咧呢一個打橫嘅條，最後咧就將呢一個條咧裝低少少咧，就大致解決呢個問題啦。長遠咧應該要換埋死氣喉嗰幾粒膠，
咁咧應該就真係完全解決問題。Yaris 去到呢一個時候咧，就差唔多都跟進晒要跟進嘅嘢啦。我諗之後有時間嘅話咧，都係搞下一啲外觀上嘅嘢啦。咁又或者可能睇下會唔會有第二啲車可以玩下呢？咁啊，影片去到呢度，多謝大家收睇。如果大家鍾意嘅話咧，記得 like、comment 同埋 subscribe。我哋下次再見，拜拜。